江燈，你先啊。嗱，你上個月嘅人工咧5320.06，仲有咁多？你啊想啊，13張咧，你輸咗2400俾我，外圍帳嗰度同我自動轉帳2300，伙食費啊1日20，上個月31日，即係咧就620，咁啊而家剩翻6毫子，好過冇啦。冇散紙啊，第日先俾啊。唔准笑。點啊，老細？你上個月嘅人工係3040.09，我生日你係折現500啊，我老豆死忌你係折現300，咁啊620蚊伙食費，每個月同你儲1500，就剩翻120.09，有報告啊？唔制得唔得啊？梗係唔得啦！嚟啊，預備，預備啊！唔好啦，我唔識噶。預備啊！冇啦，我唔識噶啦，唔識噶。三個邊，宣無數啊！嗱，大家發又點啊？你上個月嘅人工就6422.2，咁啊620蚊伙食費。你同你老豆2份人情嘅折現8嚿，你一個月同我儲起1500，剩低3522.2束磅。唔係，我咧想同你提一個特惠計劃。嗱，其實你都想儲多啲錢㗎。啱啊。咁我提議你每個月儲5000蚊差唔多。嗱，我一向冇收你手續費㗎啦。咁呢個月仍然唔收，而且誒俾1厘息嚟。等你儲夠100萬咧，我連本帶利還翻晒俾你娶老婆好冇？戇居，唔好，我外母會同我儲㗎啦。哦，你真係實後悔㗎。不過你唔使急，我俾3日時間你考慮，你諗清楚通知我啦。3日？喂，我結婚啦，我唔 Q 啦。